好啦，我哋又去海洋公園啦，海洋公園呢個下水禮啊，睇你着比基尼啊喂，嗰件係咪山點式啊？係三點式。係山點式啊！你有冇睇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嚟到啦。哇！呢度真係第一次嚟啊！因為我上次以前嚟好似唔係呢個位嚟，即係呢個係第二個 area。呢個 area 我未嚟過。喂，邊度啊？仲要叫人哋幫我綁啊！綁咩啊？我有個鍵啊，如果我自己點綁啊？你自己綁到嘅。上去睇，咦？呢度已經係㗎咯喎，樓上。哇！全場最瘦就係你啊！哇！你夏日熱辣辣喎！哇！你睇下，我呢個碌得唔得啊？啲杯豬俾我溝晒啊！知唔知啊？哦。我呢個就係我新嘅比基尼組合。我好想打救你啊！哇！屌不得了，急流漩渦。仲有波睇喎喂！睇下上面，哇！係咪呢度就有個夜晚 DJ show？ 係咯，我哋玩嗰個先啦，嗰個幾吸引啊！呢個角度影到你好瘦啊！興唔興奮啊喂？興唔興奮啊？興奮啊！上去啦！快啲啦！快少少啊喂！咩啊？攬入去咪得咯，幾高喎！遮遮。哇！真係唔得啊！哇！屌，爭啲拋出去，電話都飛埋出去啊！呢個好玩，呢個好玩。我哋而家玩呢個。我頭先一隻手揸住啦，玩到我爭啲一隻手揸住，爭啲成個人飛出去啊！屌，我諗第一個會玩呢個飛出去嘅人啊！我哋而家玩呢個，呢個真係要擺部電話喺呢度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好啊！你咁拍後啲，你頭挨後，保持個姿勢接落去啊！快啲啊！你應該會快啲啊！哇！佢好緊張啊！好，拜拜。我要嗰個姐姐幫我人工呼吸啊！我要個請力啊！你唔係咯？我浸親啊！好緊張啊！好緊張啊！哇！我哋就係玩呢部啦，上船咯，上船咯。我坐後邊，我坐呢個，你坐嗰個。啊，算啦，有佢啦。我坐喺度。男仔坐呢度。哇！屌你啦！哇！真係好癲啊！我未玩呢個啊，你哋玩咗啫嘛？我未玩啦，哇，好撚正喎！呢個要攞嘢嘅喎，睇下先，係咪咁啊？捉住喎，捉住喎，飛落去喎。哇！呢個都幾好玩，呢個都。其實佢啲歌都 OK 嘅喎，個 DJ OK 喎，我覺得。喂，人造浪喎，又正喎。人造浪。你唱啊！咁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食拉麵，又擺低咗架車啊！咁好大雨喎，濕晒喎而家，梗係要食呢一個，太正啦！實在呢副真心正，哇不得了不得了！呢副真係，本身諗住買副小米船，不過用完呢副即刻買。哇！真係正啊呢個拉麵，
呢個就係豬骨湯麵，係。定續契湯我哋介紹啦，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拍咗咁多先啦。咁今集純粹同大家睇下我買咗呢嚿乜嘢啦。咁啊，同大家過嚟玩下啦。咁啊，下集咧會同大家裝噶啦。因為咧未揾到鋪友肯同我裝啦。咁啊，一開窿都幾大鑊，所以未揾到。咁我下條片會同大家裝嚟睇下咯。